好啦，到咗呢個可 Sir 教作句錯嘅第24集嗱，lack 呢個字咧，好多人都會用錯嘅。咁我哋首先睇睇 lack 呢個字嘅用法先，好冇？嗱，lack 呢個字咧，如果當動詞咁用嘅時候咧，係唔需要用 preposition 嘅，好似 he lacks confidence。嗱，但係咧好多時咧，啲人咧係加咗個 of 喺後邊，咁就錯啦。咁點解佢哋會加咗個 of 喺後邊咧？係因為名詞嘅時候咧係可以加 of 嘅，好似個例子 for lack of confidence he failed。嗱，呢個就得啦。嗱，我哋再溫習一次。如果 verb 唔使用 of， 嗱，所以用咗就錯啦。而 noun 就要用啦。好，咁其實 lack 唔知咁簡單啦。我哋仲有一個叫 lacking 啊，係咪？嗱，咁he is lacking confidence。he is lacking confidence 咧係唔得嘅喎。點解咧？因為 lacking 咧係一個 adjective 嚟㗎。咁如果當 lacking 係一個 adjective 嘅時候咧，一定要加 in 嘅喎。嗱，好似第三句咁就係啦。He is lacking in confidence。咁當然啦，有同學會質疑就話：阿 Sir 唔係喎。咁其實動詞應該有進行式㗎嘛。譬如話好似例子swim 可以有 is swimming。咁 lack 咁亦都可以有 is lacking 啊，係咪？啊，冇錯啦，你講得啱啊，冇錯。如果咧你話咧將呢個 lack 咧轉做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咧，的而且確咧你講得啱，係 verb 嘅時候咧係唔用 of。冇錯啦，喺 verb form 嚟講咧，呢個係啱嘅，但喺意思上錯，因為點解咧 ？lack 係缺乏，唔係一個動作，係冇進行式嘅，係冇需要有進行式嘅。好，繼續啦，我哋睇咧另一個先。嗱，另一個咧就好多人咧都會錯咧，就係錯依個問題啦。或者我哋首先睇下邊嗰句先，下邊嗰句，然之後再上翻去，睇下邊呢句先。嗱，好多時啲同學咧就會錯 I am lack of confidence。其實呢個 I am lack of confidence 咧，點解係錯咧？嗱，咁咧就主要原因咧，呢個 lack 咧係當咩咁用先？嗱，如果你話呢個 lack 係當 verb 咁用，嗱我哋頭先講過啊 ，lack 可以當 verb 可以當 noun 啊嘛。如果你當 verb 咁用嘅時候，首先第一你係唔會有個 of， 同埋仲有如果 lack當 verb 咁用嘅時候，亦都唔需要有現在式嘅，係啦。咁即係話唯獨是我哋只能夠 lack 當 noun 咁用啦。啊，冇錯啦。如果當名詞咁用嘅時候，即係可以加 of 啊。但係呢個情況嚟講咧係有問題嘅，因為佢喺 be 嘅後邊。嗱，不如我哋睇一睇上面先。上面呢度有兩句嘅。嗱，上面呢兩句咧講得好清楚。如果嗰個verb to be 啦 ，verb to be 咧，我哋叫做 link verb 或者叫 linking verb 啦。如果佢後面係 noun 嘅時候咧，係名詞嘅話咧，咁就表示對等嘅。譬如黃先生係我爸爸，咁即係等於咩咧？我爸爸係黃先生。好啦，我哋睇翻下邊先啦。嗱，呢一度嚟講咧，由於咧頭先我哋話 lack 係 verb 係錯啊嘛，咁如果即係仲有個可能性係 noun 啦，係名詞啦。如果係 noun 嘅話，即係話達到頭先我哋所講嘅，呢個係 be，所以前後對等。我係缺乏信心，缺乏信心就係我，呢個一定有問題，因為我係人嚟㗎嘛，缺乏信心有概念，所以唔對等，所以 I'm lack of confidence 咧，好多同學都會錯呢個嘅。好，我哋再睇睇下面先。嗱，其實呢度嚟講咧，我曾經喺元朗可 Sir 第12集咧係講書錯嘅，咁嗰本書咧亦都係錯咗 lack 呢個，好值得大家去睇睇。